東京嘅台場係一個人工島嚟嘅。江戶時代，日本人為咗防止美國入侵，沿海起咗啲台場。台即係炮台，場即係陣地。20世紀，政府將台場打造成一個新嘅市鎮。我哋去台場睇下咯。好啊，點去台場啊？搭 JR 去到新橋，轉ゆりかもめ就去到啦。啊 ，Rainbow Beach 同自由神像啊！好多日本人都嚟呢度拍拖㗎。原來富士電視台喺呢度。好多電視劇嘅外景都喺附近拍嘅。呢度有個咁大嘅高達喎。我細個嗰陣好鍾意Gundam㗎。不如去和風水族館睇下咯。係咪好有日本 feel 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夠鐘啦。係喎，約咗屋企人食嘢，快啲行啦。大家一面食嘢一面傾偈，好開心啊！呢度嘅夜景都好靚喎。下次同大家一齊睇紅葉。